趁咁好天，過埋嚟青桐先。落咗車先覺得架火車好鬼死嘈啊！睇睇呢度附近有咩嘢睇先。呢度有個指示牌喎。好啦，咁就跟個指示牌行下先啦。隔籬呢度有個鐵道文物館，但係冇開到喎。見到有好多好得意嘅擺設，可惜冇開到啦，入唔到去睇喎。好得意啊！有三色貓油桶啊！第二間喎，又冇開到。鐵道故事館又冇開啦。唔好話好多鋪頭冇開到啦。連人影啊都唔覺見多個，條街冷清清咁。哇！連車站都一個人都冇喎。呢度就係青桐老街啦。呢度啲風景都好靚啊。點解會冇人嚟行呢度嘅呢？跟住行到嚟呢度都好靚好特別喎。原來呢度係青桐天燈館嚟㗎。不過又係冇開到喎。見到呢度有一間抗熱生活館，有開門喎，入去睇下先。主要都係介紹青桐礦業嘅起源。呢一邊係講解青桐礦業嘅百年故事，同埋當時採礦嘅相。睇完啦，吸返個印仔留為紀念先。俾錢㗎呢個？佢話隨便開。跟住行到嚟礦石館後面啦，見到呢度掛咗好多許願竹筒喺度啊！咁應該之前有人嚟過噶咯。咁點解今日人影都冇過嘅呢？
行完晒咯，走啦。點知就見到有班小學生喺晒度。哇！第一次見到咁多人同時喺度放天燈咋。哇，好壯觀喎！好多個天燈一齊飛上去啊！諗住睇完班學生就走㗎喇。咦，上面好似有嘢睇喎，有間觀景台咖啡屋喎。行上去睇下先，條樓梯都幾長喎。行到上嚟啦！呢度竟然有個停車場喎，仲有架小貨車俾人影相打卡。哇！呢個位置可以睇晒成個青銅啊！但係間咖啡屋都係冇開到，咁返落去搭火車走咯。